Hi，我哋係少倫18啊，我哋咧又啟播啦。咁咧今日咧我哋嘅議題咧好得意嘅，叫做咧高等教育嘅工作者談教育喎。咁究竟我哋嗰兩個嘉賓係邊兩位？而佢哋又係一啲好閃亮嘅嘉賓咧？咁我介紹我身邊嘅阿 Jack 啦，阿 Jack 咧係 Wonderland 嘅 co-founder， 佢亦都係前香港大學傳訊同埋公共關係處嘅副處長，同埋前環太平洋大學聯盟 APRU 傳訊嘅主管，係啦，歡迎阿 Jack。咁跟住咧，另外一位咧就係 Queenie 啦。咁 Queenie 咧佢係大灣區創新學會嘅創始人。咁佢有好多 background 噶，做科技啦，做教育啦，亦都喺大學咧會教書嘅。歡迎 Queenie。咁啊，多謝晒兩位啊！今日咧佢就會係我哋少倫18嘅嘉賓啦。我哋就一齊傾個議題咧，就係高等教育嘅工作者，佢哋點樣睇教育嘅咧？咁樣係啦。咁啊，多謝大家一齊參與啊，一齊去分享。咁咧第一條問題咧就係問阿 Jack 啊，你咧其實係有史丹福大學 AI 同埋機械學習嘅證書啦，咁又參加過大學嘅國際科技合作，同埋咧你嘅自學啦同埋應用啦，其實好多時咧都係從你嘅經驗學習嘅。咁我想請問咧，你覺得香港嘅同學啊，如果咧我哋要培養佢嘅資訊科技學習嘅素養同埋自主學習嘅能力嘅時候咧，咁同學仔喺技術支援同埋心態上邊有啲咩轉變咧？我諗就係因為我自己就 out of interest 咁樣，我就有陣時上下啲 online 嘅 classes。咁其實而家網上資源都好豐富嘅，例如有 Coursera、edX 呢啲平台，咁你已經可以 take 到好多 courses。咁有啲仲要免費嘅，咁你要攞個 certificate，你就可能俾一個 fee 啦。咁所以我覺得學生已經有好多嘅平台俾佢去 explore。咁我自己都係咁樣，即係有興趣嘅，咁我就試咯。咁其實我覺得，如果而家嘅中學生，因為我以前嘅年代好啦，而家嘅中學生已經可以直接去咁樣學習啦。咁第二就我覺得，如果個學生喺某方面未必淨係科技，甚至可能係藝術或者其他嘅方面，佢對嗰樣嘢好有興趣，我覺得不妨可以自己做啲 projects。咁舉個例，如果你中意拍嘢嘅，咁你咪拍下 Lucy 啊，咁拍下片咯，做下啲 IG Reels 啊，或者係而家 app 你都可以好簡單做到個 app 出嚟。咁你有 use cases 嘅時候，其實對於你將來去俾大學又好啦，或者你第時去工作啦，你都可以 show 俾人幫你睇，你有一定嘅技能。咁呢個 proof of concept 好嘅。我哋睇下 Queenie 有冇諗法？好啊，我覺得 Jack 咧就講得非常之好，就俾咗學生一個諗法，就係如果你喺中學階段，你想未來發展得更加好，你有免費嘅資源可以用啦，你亦都要有一個自己 unique 嘅道路嘅一個規劃啦，你嘅 resume 咧係要你自己寫嘅點，咁我覺得呢啲都係一啲特別好嘅意見。咁因為我自己其實都係創科界背景啦，我係做科創嘅，咁亦都因為呢個背景咧，其實喺過去呢幾年啦，特別喺疫情期間，因為我翻咗嚟香港啦，咁就係都有因為出於我哋叫其社會責任啦，咁其實香港教育局或者大學有時都會邀請我哋咧去中學分享或者係教書嘅。咁其實喺呢段期間咧，其實我都會思考一個問題，就正正係頭先 Jack 所講，既然網上有咁多免費嘅學習資源，咁如果我哋受邀去學校前線教書啦，咁我哋要俾啲咩學生係嗰啲嘢佢哋上網唔係揾到嘅，咁我哋都要不可被替代噶嘛。咁所以咧，我其實都有呢個思考嘅。咁其實我當時就覺得，可能嗰個唔同嘅位個差異化就正正就係網上好多免費學習資源，佢係教學生用一個工具。咁但係其實咧，如果要做到頭先 Jack 講嗰啲，如果案例，我有冇個 use case，我點去應用？咁好多時候可能學生喺10幾歲呢個年紀咧，佢都係需要我哋叫一啲 guidance，有啲係指引嘅。咁所以其實我哋咧會覺得學呢啲新興行業嘅技術AI 技術等等咧，係可以將工具學習再結合一啲場景學習，做 project 嗰啲都非常之好。咁所以其實我哋呢邊嘅角色更加多咧，係會話提供一啲場景俾學生去嘗試咯，或者係定一啲題目等等啦，咁係令到學生喺學習嘅過程咧，佢係有根有據嘅。咁另外我知道 Queenie 咧，好似都有做一啲內地生教育嘅喎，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咧？
係啊，咁其實咧，我因為係出於呢個創科行業嘅背景咧，慢慢咧就係因為創科就對於人才培養方面咧係有啲新嘅諗法，咁係覺得我哋成日新興嘅行業冇好多人咯，咁於是乎我又久而久之我就開始咧喺教育界嘗試做一啲唔係淨係話 STEAM 啊 AI 方面教育，係甚至係接觸到基礎教育，因為我覺得咧其實好多時候我哋做 STEAM 啊頭先講嗰啲 AI 教育咧，更加多係一種錦上添花嘅嘢。錦上添花，咁個花首先要係一朵花，咁所以咧變咗咧，我哋就好希望會唔會係我哋嘅產業經驗，我哋喺同埋高等教育喺大學試過見到嘅一啲嘢，可以係俾到一啲啟發，甚至係價值，係中學同小學咧。咁於是乎咧，我確實咧就要往基礎教育方面去探索。所以其實我哋都喺呢一個做呢個教育工作嘅過程，見到好多新來港家庭形形色色方面都遇到各種問題，所以其實都想睇下張校長呢邊會唔會有啲經驗分享，你哋俾到內地呢啲新來港家庭有啲咩配套咯？好啊，我又講下我哋學校咧，其實就會有比較多嘅內地生嘅，咁我哋咧就會喺幾方面支援佢哋啦。咁首先一個咧就會係旅遊巴啦。咁因為我哋每一日嘅朝頭早都會喺深圳灣嘅口岸，因為我哋學校比較近深圳灣，咁咧就會接同學咧安安全全咁樣翻到嚟學校咧嚟到上堂。咁另外咧就係廣東話班啦，因為其實佢哋有部分人咧佢唔識講廣東話嘅，咁所以我哋會有唔同階段嘅廣東話班，咁就幫助同學仔咧先學咗廣東話先，如果唔係佢上堂嘅時候咧佢都會聽唔到嘅。咁通常廣東話班喺 lunch time 嘅時候會進行嘅。咁另外就係英語班啦，咁我哋咧都會知道無論同學仔又或者家長啦，其實佢哋都覺得咧英語係好重要一環，咁所以我哋都會有咧同形式嘅英語班嘅。咁除咗我哋嘅 net teacher 啦，我哋嘅老師啦，咁另外我哋都會有用政府嘅資源去整緊英文班，同埋咧我哋都會邀請一啲資深嘅退咗休嘅科主任、英文科主任，同埋一啲資深嘅英文老師就過嚟咧，同啲同學仔用小組形式咧嚟到學習英文咁樣樣。咁希望佢哋嘅英文基礎可以打得更加好咁樣啦。咁另外咧，我哋咧都會帶佢哋去認識香港嘅，有啲認識香港嘅活動，例如去下中大啦，因為中大係一個好好嘅即係學術嘅地方，我哋會由新亞行到去崇基咁希望同學仔有目標喎，就係我將來有冇機會，我都想入中大喎，我都想入大學喎。我哋三個都係中大嘅。冇錯，係啦，咪中大都會有感情，所以其實每一年咧都會帶啲學生過去。咁近年就會帶啲內地生，咁佢哋都好中意嘅，係啦。咁認識下香港啊咁樣樣咯。咁所以都係有一系列嘅配套去幫助咧嚟自內地嘅同學仔可以學下英文。咁另外啦，因為咧英文咧就有時會覺得同學仔覺得好驚，咁所以咧我哋都會做咧係 We Learn English with Joy 咁樣嘅，係啦，希望透過遊戲嚟到同同學仔一齊學英文。例如呢個啦，就會係一啲話劇，同學仔透過話劇咧嚟到去學英文啦。咁另外咧就中午嘅時候啦，我哋會有個 English Friday 嘅，咁同學仔就可以透過啲活動啊、遊戲啊、攤位啊等等，咁同老師咧就一齊去學啦。我記得試過最近有一次佢哋就係用 Kahoot 用 iPad 嚟到去答一啲問題嚟到去學英文咁樣啦。咁成個過程都係英文嘅，不過咧就因為輕鬆啲，咁同學仔學嘅時候就冇咁大壓力啊咁樣樣咯，係啦。咁呢啲都係我哋嘅呢啲即係配套，希望可以幫到啲新來港嘅同學仔盡快適應香港教育啦，同埋融入我哋學校咯。咁跟住啦，我知道咧，阿 Jack 咧，佢個成長經歷咧好特別高。佢讀過本地嘅中學啦，香港嘅中學啦，又讀過國際學校啦，又喺內地嘅國際學校讀過喎。咁跟住後來咧，亦都分別會喺香港同埋澳洲嘅大學咧都接受教育嘅。咁你喺咁多唔同嘅教育體系裏邊咁多唔同嘅經歷啦、體會啦，你覺得家長去幫仔女選學校嘅時候，除咗排名、學術嘅排名，其實佢哋可以更加關注一啲乜嘢軟性嘅指標，或者啲重要嘅項目咧？其實成個過程就令我睇到好多唔同體系嘅 strength。咁我會諗，as 一個家長，其實佢最緊要係睇翻嗰個小朋友，佢喺嗰一刻嘅情況最適合一間乜嘢嘅學校。嗰個指標當然大家都即係好多家長都會希望佢係入到一間名校，或者係入到一間高排名嘅學校。咁因為其實而家排名好多時都係同 academic 相關，不論大學同中學都係嘅。咁但係其實有好多其他指標，我覺得家長都值得去留意啦。即係例如間學校嘅多元性啊，
in terms of 學生嗰個組成啦，佢會唔會嚟自唔同地方啦？咁因為嚟自唔同地方，其實就俾到好多唔同 perspective 你啦。亦都幫個小朋友識得去同唔同嘅人相處。咁仲有好多啦，即係我哋頭先都參觀過貴校啦。咁其實你哋都我見到都嘗試做咗好多唔同類嘅。我見到你又有啲機械人啊，有 STEAM 嘅嘢啊。我好 surprise 你哋會有一個 space 係同 mental health 可以有對談，又有好多board games 嘅 area。咁其實家長都值得去有陣時探下呢啲學校，了解下其實嗰間學校有咩獨特性啦。咁對於個小朋友，因為我成日都覺得，如果嗰個小朋友唔係咁專注喺嗰一刻之下，即係佢未必係純讀書嘅。你夾硬擺佢去一間名校，當佢入到咧，佢會好痛苦嘅。係咁可能佢會適合一啲另類或者 focus 喺其他嘢嘅學校，可能佢 sports 好叻咧，可能佢藝術好叻咧，或者佢做設計好叻咧。咁我自己個睇法係咁，但係其實我都知道家長好難。邊個嚟補充啊？我覺得 Jack 講得好全面啦。咁其實我都可以分享下我呢邊嘅故事啦。因為我自己咧，係讀香港本地中學嘅，咁我就係讀本地嘅傳統嘅。首先我小學就都係讀聖公會，又係咁啱，即係我係聖公會基榮小學嘅，咁我係讀算係地區名校啦。咁我就後來咧就係憑成績咧，咁我又考咗入我哋以上嘅傳統名校啦。我就係讀St Mary's 加薩聖瑪利書院啦。咁所以其實咧，我咧都係有經歷一個唔同嘅學習環境，因為一個係比較地區性嘅學校，一個係比較傳統歷史悠久100幾年嘅學校。咁其實咧，我當時咧我都有好大體會。其實我覺得 Jack 有點講得特別啱，就係每個學校佢有佢嘅 strength，會俾到學生唔同嘅價值嘅位。我嘅中學頂級一啲好好嘅學校啦，咁會唔會都係有一啲壓力俾到學生？係咪所有學生都適合咧？其實覺得唔係嘅喎，因為我好記得我啱啱入即係中一嗰陣，我有件事情，我到而家我印象都好深刻，就係我有個同學係突然之間佢會去喊，我哋問佢哋喊咩，佢話我覺得我自己成績差過晒你哋，因為佢都係外校生，但係其實大部分外校生，包括我本人咧，我哋當年都係考全級第一咁樣去入嘅。咁所以就係我記得校長之前有個窗好好，就話叫做大唐小唐大魚，係啦，咁係啦，咁同埋就係我哋有個雞頭鳳尾嘅呢個講法啦。咁其實我覺得特別啱，因為我好震驚嘅就係原來成績唔好係要喊，但係因為真係好大壓力，佢內心同埋學校俾到嘅關懷係非常之有限，係因為學校個本身文化就係高度係重視學生嘅自律性，因為我哋每一個學生都好強嘅自律性，係唔需要學校教都已經好強自律性。咁係咪呢樣嘢正正係證明咗本身呢類學校佢適合嘅學生係某一類型嘅學生？咁我亦都係因為我呢幾年從事咗教育嘅工作，我亦都聽過我啲同事分享佢中學嘅故事，發現咗一啲好 wow 嘅，就係原來咧學校係會陪學生補課啦，甚至係佢哋以前有啲學校可能喺山上面嘅，係會老師話好嘢，我幫你車埋落山。呢啲我係好震驚嘅。你諗下咁多年之後，我先聽到啲故事，我嗰一刻有幾震驚，因為我唔知道原來學校係咁樣嘅。咁所以亦即係話，其實每間學校佢係好唔一樣，佢個環境可以非常之唔同。咁亦即係話，頭先 Jack 講得好啱，究竟佢嗰一階段嗰個學生係需要啲咩？家長係要去思考呢樣嘢。咁所以咧，我會覺得咧，唔同嘅 banding 學校會各有特色，甚至一個 banding 嘅學校裏面都會各有特色。一定要睇嗰間學校同埋學生呢個個體之間嘅一個匹配度啦。咁我會覺得呢樣嘢先係最重要，而唔係為排名是高咁樣。其實唔係嘅，我覺得絕對唔係。咁所以我都覺得，我都想借呢個機會，都想了解下咁，即係新培學校呢邊咧，咁你哋嘅特色又係點樣咧？我補充少少啦。頭先講軟指標咧，我覺得都係新培中學可以令我哋好 proud 嘅地方，因為咧我哋係一個關愛校園嘅。咁咧好多時老師同埋同學仔嘅關係咧，其實都好 close 嘅，同學仔咧都中意咧同老師去傾偈咁樣咯。咁所以我覺得，譬如師生關係啦、關愛啦，呢啲軟指標咧，其實都係我哋學校嘅一個特色，或者係家長咧可以去考慮嘅，因為唔係所有同學其實佢都適合一啲Band 1 2嘅學校咁樣樣啦，係啦。咁另外咧就係頭先講我哋其實都有啲 SEN 同學仔嘅。其實咧如果佢去咗可能 Band 1嘅學校、Band 2嘅學校，其實可能佢會有啲辛苦嘅咁。我哋學校咧其實都比較接納
包容同埋關愛啲 SEN 嘅同學啦。咁好似阿 Jack 頭先講啦，我哋頭先去過，我哋有個109室嘅，咁嗰個房仔咧，其實就歡迎同學仔喺小息啊、中午啊放學咧就去玩，譬如有啲 board game 啦，或者有啲社交小組，亦都有啲同學咧，其實佢唔係 SEN 同學嚟嘅，咁但係佢好有愛心啊，咁所以佢成為一個小天使，咁就去到109室啦，咁就同學仔一齊玩，佢哋又會搭建一啲小帳幕啊，又用啲紙皮咧就整咗間屋仔啊，跟住又傾下偈啊，玩下咁樣，都希望咧佢哋學識，即雖然佢哋可能有各種唔同嘅特殊需要，咁但係咧其實咧我哋都希望佢成為一個開心啦、自信嘅同學啦，咁希望佢有多啲朋友，咁所以透過呢啲嘅活動，希望佢喺一個地方佢有歸屬感，佢會喜歡去，同埋慢慢可以成長咁樣，咁呢啲都係我哋學校關愛同學嘅一啲特色啦，係有家嘅感覺。係啊，冇錯，家係啦，咁所以我哋又整咗個新培家社啦，係啦，咁點解有新培家社咧？就係咁嘅，有時唔知大家成長應該唔係，你哋唔係手機嘅一代嚟㗎嘛？唔係，係啦，咁嗱而家呢個年代咧，啲小朋友咧其實手機嘅一代嚟嘅，佢咧唔中意去 camp，最好咧就喺屋企嘆住冷氣，跟住嚟玩手機咁樣。咁有啲同學咧亦都係父母可能比較夜放工啦咁啊翻到屋企咧其實都係玩手機嘅啫咁。咁所以咧我哋就諗不如我哋好好地照顧同學仔啦咁所以咧我哋咧今年咧就設立咗呢個新培家社啦。咁我哋咧主要就係個頭先嘅目的啦，希望可以咧更加深度地咧去照顧我哋嘅學生咁樣。咁營運嘅時間咧係5點鐘至到夜晚8點，咁參與嘅同學仔同埋老師咧都係自願嘅。咁我哋會做4樣嘢啦。咁首先咧就係讀書做功課，咁佢唔識就可以問老師呢個第一樣啦。咁第二樣咧就係有啲活動，例如一啲團隊活動啦，或者學英文啦，好似呢度咁啦，就係老師咧揀咗條 YouTube 嘅片10分鐘嘅啫，咁教同學點樣做時間管理，咁又可以打下羽毛球啊，玩下 board game 啊，咁老師咧其實都係會陪住佢哋一齊玩嘅。咁第3個咧就係生涯規劃啦，我哋揾啲嘉賓，咁同佢哋分享下啲生命故事，咁擴闊下佢哋嘅視野咁樣啦，諗下將來有冇啲嘢係中意做嘅，會唔會發下夢將來行一條好特別嘅路咧咁最後就食飯啦，因為有啲同學仔未必夜晚開到飯嘅同屋企人，咁所以咧佢就留低銀兩50蚊，咁我哋就訂下嘢食咁樣啦。咁你見到呢張係 pizza 嘅，因為啱啱測完驗啊，非常之開心，咁咧就食 pizza 啦。咁另外我哋都嘗試咧帶同學仔出去咧打邊爐。係啦，咁都係一個即係少少嘅鼓勵同埋獎勵啦。咁希望呢一個新培家社將啲溫暖同埋關愛咧，就俾到啲同學仔。個重點係自願參與，即係話咧啲同學咧，如果你中意嚟晒星期1至4又得，你中意5點半走、6點走、7點半走都得。咁佢喺個瓜種群組嗰度咧，就發翻信息，譬如溫妮陳大文，我而家離開學校啦，咁讓到家長可以安心咁樣。係啦，咁我哋就嘗試用呢一個嘅模式啦，去即係支援同學仔咁樣咯。咁跟住咧下一個方向咧，我哋又可以傾下其實兩位咧都係從事呢個高等教育啦，咁都有好多ranking 啦，即係高等教育又有，中學又有咁樣。你哋可唔可以分享下，即係你哋喺呢方面嘅睇法？我可以講少少，因為我都有負責過 ranking 嘅 analysis 或者去 promote 大學啦。咁例如大學嚟講，咁最主要係 THEQS ranking。咁每一年都會 adjust 啲 methodology 嘅。咁有一部分係可能係對於 reputation 比較重要。咁通常就可能係 academic 啦，或者employer 啦點樣睇呢間大學啦。咁 academic 好大量就係佢哋喺佢哋個 subject 入邊覺得呢間大學係咪嚟全球頭10、頭30咁樣。咁employer 就係點樣去 view 呢間大學出嚟嘅學生。咁可能係佢哋曾經喺呢間公司做過嘢啦，或者係佢哋有啲 interaction 啦、internship 啦。咁我睇法就係ranking 始終都係個大學嘅其中一個 measurement 嘅指標啦。咁佢個 measurement 嘅組成部分絕對會影響個大學嘅direction。咁當然你未必會即係冇人會講俾你聽咁直接咯，但係你會睇得到嘅，即係因為佢嘅指標係向呢個方向，所以資源就會都需要去擺好多資源。咁當然有佢嘅好處啦，
即係例如佢推動 academic 咁 academic 再做好啲。meanwhile 亦都會有另一啲嘅後果嘅，就係、嗰個 ranking 可能冇咁 focus 嘅 area 咧，就冇咁多資源。我知道 Queenie 咧對於 school banding 都有啲研究，不如同我哋分享下你嘅睇法啊？其實頭先聽咗兩位分享咧，我都覺得好有道理。咁其實咧，我都係一啲前輩啊、啲資深校長咧，聽到一個説法，我覺得嗰個説法實在係對我即係啟發好大，就係話其實 school banding 講緊咧唔係個 banding 唔係俾間學校，係俾啲學生，亦即係話 Band 1學校係佢一間收 Band 1學生嘅學校。咁亦即係話坊間其實有時候家長揀學校嗰陣，佢會諗我要入 Band 1學校，其實呢個説法係唔準確㗎，係我哋要首先去諗究竟我嘅小朋友係咪 Band 1學生？If yes，咁我唔係入收 Band 1學生嘅學校咯。咁呢件事邏輯係好通順嘅，但係好可惜咧，好多時候咧，其實學生咧唔係真係話係，因為我哋頭先都有傾關於嗰個學術指標等等呢啲嘢啦。有啲 ranking 無論係大學啊定係中學嘅 banding， 其實佢可能咧係有啲側重點嘅，係一個方向性嘅。咁而我哋呢個中學嘅 banding 咧，其實係用喺小學升中學收生方面嘅一個派位啊嘛。咁佢確實係按照呈分試啊等等呢啲成績去排嘅。咁亦即係話本身呢個 banding reflect 到反映到嘅一個維度，主要就係一個學術。咁而單係睇呢樣嘢，首先佢係咪一個我哋有兩個思考啦。第一個思考就係淨係睇呢個維度係咪一個啱嘅教育嘅一個決定。而第二個思考咧就係咁多家長，特別頭先我哋都有提到新來港嘅一啲同學仔啦等等呢啲啦。咁我哋仲有英文能力方面嘅一個短板喎，甚至廣東話都未磨練嘅、未識嘅。咁係咪真係咁多學生係 Band 1學生咧？咁其實呢個係兩個思考，我哋係需要有嘅咯。咁而且咧，我再深入咁去諗啦，再深一層去諗就係、其實既然我哋頭先講嚟講去就係我啲學生未必達標啊，因為佢淨係睇學術啊，咁係咪佢背後有一個前設就係我哋個 assumption 就係、如果我哋去揀學校又好點都好，我哋就係為學術咯，淨係睇學術咯。如果我哋唔認可呢個 assumption 嘅話，係咪亦都係話唔係好認可以呢一個 framework 去揀學校咧？咁其實咧呢樣思維係有啲似我哋以前我工作有 management consulting background， 其實我哋甚至係入嗰間公司拎 offer 個面試，亦都正係考我哋。如果我俾條題目你去解決，但係咧原來咧最終個答案就係、其實你要話個 assumption 唔啱，所以我哋要跳出呢個 assumption， 再揾到個答案。如果呢個係一個正確嘅解題，一個邏輯思維嘅話，我哋擺落去中學呢個階段，中學嘅 banding， 我哋係咪應該都跳出呢一個框架，重新去認識學校，再去定義學校咧？咁所以咧，其實我都喺度諗緊，因為頭先咧。其實大家喺度討論到關於師生啊嘅關係，都係一個好重要維度啦。Jack 都有提到啦，咁亦都係頭先參觀學校嗰陣咧，我聽到一個其實都幾touch 到我嘅一個位，就係張校長你話啲學生係中意同老師交流傾偈。其實我覺得呢樣嘢係得來不易，係非常之罕見，係好可貴嘅。因為其實咧，我覺得如果有啲家長聽我哋呢個episode 啦，其實咧都可能會思考翻自己嘅親子關係，有幾多家長咧會話小朋友係中意同我傾偈，好多時候反而會同我哋講話，點解我個仔咧翻嚟就鎖埋房門，就唔想同我傾偈，我想同我傾偈，佢唔想同我傾偈，對我都冇乜禮貌噶啦，好係咪好常見啊呢啲信息？咁既然係咁嘅話，咁係咪我哋要去反思？咁如果一間學校佢係有能力做到係令到啲學生我哋中國傳統文化有4孝我哋其中特別係孝順啦、孝敬啦呢啲啦，做到嘅話，咁甚至係令到個學生都會願意或者學識同父母去交流。其實呢啲係咪一啲好寶貴嘅品格先或者特質先？如果係嘅話，咁我哋就要諗啦。咁我哋其實揀學校嗰陣，我哋考慮嘅維度係咪唔係淨係學術成績咧？咁所以我又諗啦，既然咧就係因為呢個 banding 問題，我哋就為學術論啦，咁我哋會唔會重新去定義？就例如話，我哋可能 Band 1嘅學校，佢依然都係學術好叻，我哋例如話叫佢做 elite school 啦，或者叫 academic school， 係啦 academic school 啦，係啦 academic school。咁例如話，可能 Band 2學校，咁佢 up and coming 會唔會都係好 encouraging 就 rising school 咁樣？係啦，咁例如話 Band 3學校啦，
咁其實咧就係好 caring 嘅，所以我哋就側重喺頭先我講到學校原來係做過呢方面嘅一啲品格，我哋就叫佢做 caring school 啦。如果係咁樣嘅話，其實我哋根本咧唔係咧就係用一啲其實因為本身 banding 啦，我哋唔係教局啦，我哋根本係冇一個全知嘅數據。咁而且坊間其實根本 ABC 係一個其實完全係民間嘅一個定義嚟嘅，甚至其實 Jack 都提到話根本上好多時候排呢啲ranking banding 係因為學校有提供資料，如果學校冇提供資料，根本就係唔係一個 fair 嘅 comparison。既然都係咁嘅話，我哋不如就唔好用一啲唔客觀嘅，根本我哋冇可能得到嘅一啲數據去作一啲擇校嘅一個決定，因為呢個其實對於學生嚟講係好重要。咁咧今日咧實在非常之多謝兩位係啦，咁山長水遠嚟到我哋嘅學校啦，同我哋分享咧你哋兩位對教育嘅一個睇法啦，而且係嚟自大專界、大學界點樣睇翻我哋香港嘅教育啦咁咧，亦都令到我哋呢個少倫18呢一個嘅頻道咧係多咗一集好有意義、好有啟發同埋好有思考性嘅一集咁樣。好多謝大家，多謝，拜拜，你哋唔該晒。